依家旅遊嘆世界，食好住好玩得好。咁今朝早 Annie 咧就睇到一個新聞咧，就同旅遊有關嘅，咁啊梗係要同大家分享下啦，都幾 O 嘴嘅，係啦，我又唔會用得意嚟到形容佢。咁啊真係未聽過一個地方咧，遊客嚟玩之前咧就要做呢個資產審查。又唔同攞 visa 喎，即係譬如我哋大家去過美國嘅話咧，都知道去攞 visa 咧都要做一個資產審查，就 make sure 你銀行我唔知依家規定啦嚇，即係你最少唔知有幾多錢或者有啲錢喺度，咁佢先至會批個 visa 俾你，因為驚你偷渡啊嘛，即係過咗去嗰邊就留咗喺嗰度做黑工唔翻嚟，咁啊你知啦，美國即係覺得自己幾咁高尚噶嘛，係咪？咁但係估唔到咧，我今朝睇呢一則新聞咧，就係印尼巴厘島都會實施呢一個，即係對遊客實施呢一個資產審查。咁我就即係喺度睇啦，咁你即係會唔會話唔俾啲窮人去玩啊？就淨係俾啲有錢人去玩咧？其實我睇佢個內容，佢意思都差唔幾噶啦。咁啊，呢個新聞係點講咧？就讀俾大家聽，唔係我作㗎嚇。呢一個印尼巴里省政府咧就正加速制定實施優質旅遊地方條例，咁就話重新定義國際旅客嘅入境規定，咁啊要求外國旅客咧就需出示呢一個財力證明，就以提升整個旅遊質素㗎，避免呢一個旅遊亂象擴大。咁我就唔知佢有啲咩旅遊亂象啦。好多年前咧，我都想去巴黎嘅，咁但係就冇去到。點解咧？我記得嗰陣時就係恐襲嘅，係啦。咁好彩冇去到。咁跟住之後咧，就即係擺埋咗一邊啦，因為都係陽光與海灘。同埋即係其實佢嗰度都唔平㗎，即係比馬爾代夫平咁多啦，係啦。咁啊，再繼續呢一個新聞先，好啦。咁佢就話呢一個草案條例預計今年初咧就會提交呢一個巴里省地方人民代表會去審議嘅。咁但係咧，佢就話呢一個財力嘅要求證明咧就不設最低金額嘅。咁呢一句我又唔係好明啦。你又要睇下人哋嗰3個月嗰個流水係咪？但係你又話不設，咁你即係都幾自打嘴巴咯，係咪？即係你一定有心目中嘅額度，你先會俾佢嚟㗎啦。即係你譬如let's say有100萬咁先叫有錢人啊，少過100萬就叫窮人。咁你一定有條線㗎嘛，係咪？咁我諗佢即係又要做又要戴頭盔咁啦，又驚人鬧。呢個巴里省呢個恩陽咧就近日宣布，就話巴厘島咧就將從過去嘅大眾旅遊就轉型咧，要做呢一個優質旅遊優先嘅模式。咁啊，所以新條例規定咧，所有外國旅客必須提供過去3個月嘅財力證明。咁但係佢又話不設最低限額喎，真係幾奇怪。咁啊，而財力證明咧又亦都冇固定嘅最低金額，而係根據每位旅客申報嘅行程、停留嘅時間同埋住宿類型、活動計劃等因素進行個別評估。哇！你都好忙喎。一日有咁多人嚟玩，你個個都要因為佢嘅行程，跟住又要睇下佢銀行嘅錢相對應地夠唔夠咁樣先去審批。呢個都幾得意啊！以確保咧每位旅客有足夠嘅財力自給自足，咁啊不會構成當地社會嘅負擔。咁我就唔知佢係咪之前咧好多人去到咧，跟住就窮遊，跟住係咪喺市面嗰度咧就 busking 啊或者黑錢啊咁樣啦。咁啊可能
可能啦，我真係冇做過深入研究。如果大家有去過巴黎嗰度玩，又或者見到通街都乞衣嘅，咁啊不妨喺下低留言同大家分享下，究竟係咩情況令到巴厘島有呢一個咁嘅決定啊？因為我都覺得幾趕客嘅，因為全世界都喺度諗緊點樣吸引遊客嚟，特別我哋香港啊，係咪先？但係佢咧偏偏就做出一個趕客嘅行為，咁啊大家考慮下係咪需要去巴厘島嗰度玩啊？如果有需要嘅話咧，其實我哋香港人咧揸呢個特區護照咧係免簽30日嘅，咁啊但係咧就要俾呢一個大概10蚊美金嗰個旅遊稅啦。咁啊但係嚟緊如果佢再通過咗呢條條例嘅話咧，大家再要提供呢3個月嘅入息證明啊，或者財力證明去證明大家係可以做到呢個優質旅遊。咁啊撇開呢個巴厘啦，我哋 V 家旅遊嘆世界都係做呢個優質旅遊嘅，但係我哋就唔需要大家提供呢個財力證明嘅，只要你報名就得㗎啦。OK， 咁我哋呢一度有個客服電話，如果你有興趣去任何地方旅行咧，亦都可以聯絡我哋嘅同事㗎。中意呢一條片嘅，幫我廣傳俾你身邊嘅人，等佢都可以好似你咁跟住空姐去嘆世界。